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位係大埔墟車站。咁我哋嚟呢度做咩？安裝 DTE 嘅 Pedal Box 啊，係可以嚟到呢個區預約嘅。咁大埔墟車站就喺呢度啦。呢度嚟到呢度，你一停低喺呢個位置。咁係亦都可以去上面嘅。上面呢，有條路呢，有個咪錶位嘅。咁嗰度好近嘅啫。就可以幫你安裝 Pedal Box， 再試埋車。呢個就係 DTE Pedal Box 免出勤費優惠啦！你可以選擇鐵路沿線任何一個車站，就可以預約我哋安裝噶啦。咁有安裝嘅車型就係 Honda 嘅 Stepwagon RK 啊，可以令你座駕加速嗰方面精神奕奕，更有活力。OK， 而家安裝完呢部呢，就係 Honda 嘅 Stepwagon RK 啊，安裝呢個 Pedal Box， 咁而家同車主去試下個效果嘅。咁我哋可以嘗試下起步個感覺啦。平時呢部車起步點樣啊？好冇力嘅。OK， 咁而家呢個反應呢，裝咗用緊個 Sport 嘅模式。而家覺得開始有少少 feel， 即係你起步快。OK， 我哋直上啦。OK， 咁呢度咧有少少斜路啦，可以試到嘅。咁好啦，一長啲嘅斜路，感覺上有咩唔同咗咧？聲唔使踩幾重油門都幾大力。OK， 咁一踩咗幾多？而家踩到1/3，三分一個啫。OK， 平時如果上啲路咧，平時最少踩一半。一半啊 ？OK， 坐上。使唔使試多高少少啊？咁我可以揾個位停一停啦。過埋呢個位可以停一停。好，而家轉咗做 Sport Plus 嘅模式。呢個感覺呢？呢個感覺有啲似好似裝咗個運動模式咁樣。哦 ，OK， 比原車嗰個 S 檔更加快，更加快啊！最緊要留意呢啲咁嘅斜路啦，咁樣收有避優啊嗰下，嚟得快唔快啊？同以前有冇好大分別咧？有分別啊 ！OK， 咁其實仲緊要咧，就唔需要用翻架車嘅原本嗰個S 嗰個模式噶啦，用翻 normal 得噶啦，係啦。而家覺得佢一路直上都有力去衝，都有力啊！平時我相信要等多一陣間先至俾到力你啊。OK， 預約我哋好簡單 ，WhatsApp 俾我哋63409933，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